接任務賺錢啊？雖然我係 E 級唔係係 S 級 model 士，但係我冇戰鬥好耐噶咯喎。Lucy，我哋3個一齊組隊咪得咯。係啊，二生啊。咦，你執咗咁多行李啦？睇下先。咦，高德村有委託喎，而且酬勞仲有100萬 J， 不如就呢個啦。好啊。呢度已經係高登村咯喎。哇，有膠嘅。小心，有人派膠喎。我嘅膠齡要成843年，問你點定？呢只咪係小學雞？Primary school chick， 中意食埋啲腦殘同真心膠，以致智力低下，係一種養極都養唔熟嘅神獸。佢哋經常撩事鬥非，到處生事，欺善怕惡，四處派膠，係一種中意生事之後就潛水嘅小雞雞。你鬧到老豆未啊？我鬧老豆鬧到上頭條咯，勁型棍啊！邊啊？想打我啊？我報警㗎！我打！你真係打㗎？唔好打我啊！我身世好可憐㗎，我家姐喺太古廣場做 sales 㗎。呢啲小學雞真係唔打唔鬆飯。我以後唔敢再鬧大人啦。任務完成，好快啊，都唔使我哋出手添。卓都係一隻區區小學雞啫。咪開心得咁快啊！其實個任務仲有 part 2㗎咯。哎呀，咁即係啲神獸陸續有嚟咯喎。唔緊要，立子同格雷聽日就會同我哋會合㗎啦，多啲嚟咪密啲手咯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聽日響下一個 checkpoint 約定你哋啦。唔該晒，今日出場嘅係15號。